多謝主席。我問嘅問題 FSTB 105我自己嘅問題咧，主要就即係針對翻為北都咧去招商引資啦。嗱，投資推廣署係即係就住個2026-27年間咧就做咗唔少功夫嘅。咁啊，當中有唔少成功例子啦。咁亦都咧係喺個答覆裏面提到嘅咧係有稅務嘅優惠嗱。成功引入嘅即係喺4月下旬成功引入嗰20間重點企業咧，就我喺個主體答覆裏面就冇特別講嗰個行業嘅分佈嘅，但係就亦都提到咧，即係都會有優惠稅率咧，即係為未來嗰啲吸引咧有半稅或者係5%咁樣嚇。咁我想了解你點樣決定咧？因為半稅或者5%係咪冇中間數嘅咧？亦都係針對唔同嘅產業，會唔會即係？究竟係點樣去決定係半數抑或係5%咧？咁而嚟緊咧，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嚟緊有唔同嘅園區啦，咁樣咁唔同嘅園區係咪都係跟呢個即係半稅或者5%去提供個稅務優惠咧？多謝主席。係局長，頭先喺度咧，或者我解釋少少呢個預算案呢個安排。咁其實你睇翻現時，當未有呢套安排之前呢，我哋呢啲咁嘅稅務寬免呢，主要針對翻係個別嘅一啲經濟活動，例如話係財資中心啊、家族辦公室啊，又或者係非租賃啊等等嚟做嘅。咁但我哋今次嚟緊將會到立法會請求大家嗰個批准嘅呢一個咧，就唔係以嗰個嘅經濟活動嚟分啲嘢嘅，更加多咧係以咧係嗰個企業本身係能夠為香港帶嚟有咩好處嚟考慮咁為咗我哋確保就係話佢啲好處可以持續啦。咁所以咧當時我哋嘅考慮就係話咧，即使我哋有呢個5%同埋半稅嘅安排咧，都係有時效性嘅。即係前提就係話佢俾我哋嘅好處係真係咧，我哋係睇得到，同埋係感受得到，同埋的確咧係體現到喺我哋經濟入面。而同一時間呢，係回應翻議員嘅提問呢，我哋而家考慮呢，因為就係話始終嗰個希望係睇翻個比較簡單嘅稅制，我所以呢都係以5%一半稅，同埋以依家16.5嚟考慮呢，令到大家好清楚明了咁樣呢，係去推出呢個安排，令到有潛在有興趣嘅一啲商家呢，係可以呢，係更加清楚知道我哋俾出係乜嘢。咁具體其實執行方面呢，其實我哋都有已經係內部機制呢，已經係依家係都商定咗嘅，包括呢係由我在內會有一個委員會啦，而同一時間呢評估之後呢，都係有司長有個委員會呢做最終決定嘅。咁所以呢，我哋希望呢一個安排呢，就不由於話呢係具體邊個園區，係以一個香港嘅利益為一個大前設嚇。當佢對香港嘅社會經濟有好處之後呢，我哋通過呢係跨局嘅一個嘅考慮係整體咁樣去睇翻我哋嘅要求，同埋咧係呢啲企業本身帶出嚟香港有咩好處嚇。